多謝大家今日嚟參與呢一個集資不求人啦。我係揭空洪維傑，咁係香港嘅一個獨立導演。我喺我隔離呢個咧係Teresa Kong， 咁咧就係點對點同埋河上變村嘅 producer 嚟嘅。咁隔離再隔離嗰位咧就係崔永信先生。咁咧就係一個民間集資電影嘅發起人，同埋介紹埋影意志嘅其中一個core committee member 做藝術總監，而家藝術總監。咁再隔離嗰位咧就係Rita 啦，阿舒。咁咧就佢而家就喺城市大學創意媒體學院入邊教書，咁同埋咧好耐之前就已經開始製作自己嘅獨立電影。咁我哋今日咧安排咗10個唔同嘅 case study， 佢哋唔同嘅 project， 有啲係拍緊，有啲咧就係已經拍完嘅 project 咧，就話俾大家知背後嗰個故事係點樣嘅。完成咗一個劇本 ，OK， 或者大概知道有一個 project 想去做嘅時候，幾多錢先至夠咧？要幾多錢好尷尬喎，可能100萬、200萬，即係你會覺得係好正常嘅一部戲應該有嘅錢，咁但係應該我3部戲夾埋都應該唔夠200。我反而其實係調翻轉，其實究竟有幾多錢可以做到幾多？我哋有幾多就拍幾多啦，今時今日。因為呢樣嘢喺我哋以前係冇可能發生嘅，唔單止嗰個科技令到啲嘢平咗好多，佢哋嘅能力都強咗好多。反而你要諗下，其實你套戲想點？我成日覺得創作人就係應該有嘢想表達。但係即係整個社會係令到我哋本末倒置嘅，即係令到我哋大家都會覺得上海就好威啊！呢陣時已經即係嗰個過程壯大過你拍片嘅時候，我就覺得年輕嘅拍片嘅人，我真係不斷要提醒你，即係諗翻，即係呢個真係要望初衷，真係你點解要拍一套戲咧？咁民間集資就唔係唔求人，咁但係起碼對住嘅係一啲大家真係可以講掂嘅人。我好同意頭先 Vincent 講嘅嘢，但我更加關心嘅咧就係我點樣將件事做到出嚟。通常我同啲導演傾偈嘅時候，佢講咗個故仔，我覺得 work， 跟住我下一個問題都真係會問，咁要幾多錢先可以發生到咧？我記得導演第一句同我講，佢話如果真係要好平拍出嚟咧，其實10萬蚊都得㗎啦。咁當然會拍膊頭揾啲朋友做啊，所有嘢都係即係最簡單去做。如果個理想模式咧係大概200萬左右嘅 project， 咁我哋會希望揾翻一啲有經驗嘅演員啦。我哋希望所有嘅 crew 都俾收到錢啦。我哋希望有一個好少少嘅 decent 少少嘅 production budget。好啦，咁中間仲有第3個咧，就係用啲咩方法去發生呢件事啦。咁我哋第一個方法就係申請 funding。咁我哋唔係申請 film fund 嘅，咁我哋係申請呢個藝術發展局。咁 OK， 我哋嗰陣時就諗，如果我哋想申請呢個 funding 嘅時候，我哋應該要 position 自己作為一個中型嘅 budget。咁所以我哋第3個 budget 啦，答翻你嘅問題，係一個100萬嘅 budget。咁我心目中就同 Teresa 一樣嘅，我哋通常就有一個細型、中型同埋大型嘅 budget。大型嘅 budget 咧，通常就會攞咗去派一啲好大嘅 funding，可能好似香港嘅 FTF 咧，咁佢哋係電影發展基金，佢哋可能話要某個 budget 上限或者某個 budget 以上嘅，咁佢先至係會接受你嘅申請嘅。咁你就會將所有嘅嘢，即係可能 blow up 少少，或者你會真係問一啲 professional 嘅人喺出邊一間有專業器材或者專業知識嘅公司，如果佢要俾一個咁樣嘅服務你嘅時候，佢要收你幾多錢？咁好多時候就係一啲好公價嘅嘢嚟嘅，咁就唔包括埋導演嘅人工啦，包括埋你要計晒所有 crew 嘅人工喺入邊。咁其實作為導演同埋監製咧，心目中其實你有一個數就係話你有幾多錢，你就可以開始拍呢套戲。咁陣間我哋都會講嘅就係，即係當你開始拍緊呢套戲嘅時候，其實可能一路都仲可以有機會俾你繼續去approach 唔同嘅 funding，有唔同嘅資金來源嘅，咁就可以講下。咁而家嚟緊呢節咧，我哋就會跳落去俾每一個講者咧去講下佢哋自己個 case 啦。聽日唔使翻工啊？聽日仲唔翻工？唔翻工噶啦，翻大陸噶啦。正就係一啲可能係一啲相對邊緣化嘅議題啦，喺社會上面。而正係因為佢邊緣化，
亦都因為佢喺個主流裏邊冇生存空間，所以獨立電影其實應該有更加大嘅責任咯，去講呢啲嘢，從而佢其實唔係純粹話俾個發聲渠道呢一啲議題，而係希望能夠讓呢啲議題發酵，從而影響翻個主流。我覺得獨立電影應該係有呢啲嘢去做到。我當然我係覺得 Teresa Kit 嗰啲經驗我哋係需要聽嘅但係你一定要清楚知道你自己想做乜嘢。譬如頭先你聽小爺所講，佢嘅所謂獨立電影嘅根本就係預咗我喺商業電影裏面係唔接受我係要挑戰你嘅。咁我點解要去經歷嗰啲嘢咧？即係我反而我係想提出一樣嘢，各位年輕人，特別你想拍嘅嘢，唔好以為必然要走嗰條路。成個集資係講緊個理念咯，即係因為呢啲係正係而家嗰個商業嘅或者個工業嗰個模式係容納唔到呢啲戲，所以我就希望揾其他途徑去集資。咁樣集咗資翻嚟所拍嘅戲咧，我亦都覺得係有一個責任，係呢一啲戲係真係可以表達到一啲唔同嘅嘢。個集資計劃好簡單嘅啫，就係喺我哋影業節舉辦嘅香港獨立電影節裏邊宣佈出嚟 present 佢哋嘅故仔啦，即時就同大家講，即係你只要俾300蚊資助就可以成為一個聯合製片人。我亦都要講翻，即係我唔係話完全即係抗拒話即係個商業發行嗰個模式嘅，我唔係嘅，但係即係真係唔係套戲適合嘅。不如我幫台下觀眾問下，如果我有個 project 咧，點樣可以參與你嘅計劃嘅？好容易嘅咋，係啊，即係如果你個故仔係啱，大家傾，即係頭先講得唔算好詳細。如果你都明白我哋個理念，知道咗可能即係我哋呢個途徑都冇話一個咩挑選過程，反而我就係話唔搞咁大，有個好處嘅就係、即係要睇到大家個對方彼此嘅信任啊。囚禁喺同樣嘅4面牆，而只有我可以喺我以內放過解救自己。你哋邊個都唔得。即係正如我之前所講，其實即係大有大做，細有細做。即係其實我係一個會睇數，即係究竟我有幾多錢，我就會做幾多嘢。AGC 翻嚟嗰個先至係足夠我哋去做成個 project。咁所以我就好想要多1倍嘅錢。咁我哋有冇試過去 approach 即係一啲commercial 嘅 grant 或者真係揾啲 distributor 去傾，即係個商業嘅發行咧？其實我哋有，但係因為呢個故仔嘅 topic 呢個題材嘅關係，係一講佔中呢兩隻字，即係你3個21最重要已經係300倍，即係唔會講，即係亦都唔會去理會究竟我個 project 其實究竟係想做乜。其實呢個 project 係入過 HAF 嘅，咁但係就唔係用呢個名，做另一個名叫藝健世。我哋亦都傾過，就係呢個 project 其實係適合去做一個，亦都唔適合係有幾百萬或者叫做成千萬嘅 budget 去做。因為當你有一個咁大額嘅 budget 嘅時候，變相即係話其實你係跟緊一間公司去做，而你個責任上邊其實已經係兩回事。即係話你嘅責任其實你套戲出咗嚟，即係話你要去賺錢，你要去回報翻俾你個即係投資者。咁所以我哋其實就拗爛頭咁樣，跟住喺度諗究竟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維持。咁嗰陣時間南方電影節，咁就啱啱就喺 Fine V 嗰邊台灣一個crowdfunding一個平台，咁就籌到佢哋個30個嘅錢，同南方嗰邊傾，幫我用佢哋個名義就喺翻呢度去籌款。成件事其實係做得好辛苦嘅，尤其是網上面嘅 crowdfunding咧，其實係有嗰啲乜差嘅，即係你2個月、3個月咁樣。咁你喺呢2個月你點樣跑埋嚟咧？真係要揼個 page 咯，跟住要開個 Facebook page 不斷做宣傳啦。有錢其實真係唔夠用嘅，但係就真係用咗一個好另類嘅製作方法去做嗰成個戲。我想問2位就係你哋經歷咗即係你哋嘅實驗之後咧，你哋會覺得係邊一類型嘅作品係適合用 crowdfunding 呢個方法去集資咧？頭先聽小爺都講，咁我哋最想做到一啲就係今日個主流
係做唔到嘅嘢。咁如果今日主流係做唔到，而觀眾其實有嗰個需求，好明顯就係頭先你睇到國內係啲關於政治嘅嘢，我就真係唔想只係就係限於呢樣，但係呢樣會係比較容易嘅，因為我可能係咁樣。咁導演電影亦都唔應該借得呢樣嘢。你要揾一個同你嘅作品同你個 project 其實係啱 style 嘅一個平台去做嘅話，你會發現係會好啲咯。我會想就係做得呢種 marketing 或者 get attention 嘅都係啲本身嘅 idea 嚟嘅，係啦，即係一啲喺市場上面其實係冇嘅，或者係報關嘅一啲即係多另外一種嘅視點或者另外一種嘅創作嘅模式。呢個就無聲通嚟嘅 trailer 啦，咁係09年喺柏林影展度，即係入圍柏林影展啦。咁其實嗰個劇本就係喺美國讀書嘅時候個畢業作品。嗰陣時就盲中中，所以咧第一次同你哋講嘅時候就即係都唔知去邊度揾錢，就一路喺度諗話，咦我上一套成個差唔多1個鐘頭55分鐘嘅天使都可以用8000蚊嘅方法嚟拍，咁就可唔可以用自己嘅方法拍咗佢咧咁樣？一路住嘅都唔知道係我啲即係去咩方向嘅。咁其實第一件事就寫信去 ADC，咁就去申請佢哋嗰個申請佢哋嗰個錢，咁就 reject 咗一次。即係嗰陣時未翻香港咧，我就申請咗一個叫做 Talent Campus 嘅嘢。柏林影展除咗佢有佢自己 official 嗰個影展之外咧，同時間咧就有一個咁樣叫做 Berlin Talent Campus 嘅計劃。咁我就即係將我嘅 CV 啦，同埋將我拍過嘅短片咧就寄過去。咁咧就佢哋收咗之後咧，就突然間就再問我有冇呢啲 project 喺度係可以參加佢哋當年即係同期舉辦嘅一個叫做 Talent Project Market。咁嘅 Talent Project Market 咧就係會將你同埋你將你手上嘅新導演嘅 project 咧，同一啲歐洲嘅投資者擺埋一張台度同佢傾嘅。咁我就喺嗰陣時做大版啦，我就有一個 budget 咧就寫住要8000蚊歐羅咧就可以拍得成。去到嗰啲監製面前咧，佢哋覺得，咦你咁樣計一條數，佢完全廢解，唔知咩事，完全冇考慮過即係商業元素或者即係將當一個 project 擺到去一個即係咁樣嘅即係所謂嘅即係歐洲國際市場嘅時候，會遇到呢啲咁嘅問題。嗰時就學到好多嘢，就係我原來開始識得點樣去寫一個即係啱數嘅 budget 啦。但係當你拍一條長片嘅時候，原來佢哋即係某一啲國家或者某一啲 producer 佢哋會知道最 minimum 需要幾多錢嘅。翻到嚟香港其實都一路都冇錢，嗰度又重新寫咗個劇本啦，又再改咗個名啦，咁之後就再申請 ADC。咁咧嗰陣時咧就夾埋封信就鬧鬼佢。咁我就話我之前嗰啲短片咧都去晒所有影展啊，咁啊代表香港做緊啲乜嘢，做緊啲乜嘢啦，我都自知嘅喎。咁但係你今次即係你上一次就 reject 咗我嗰個乜咁，send 埋呢封信過去之後咧，佢就批啦啲錢。咁咧第一次 ADC 咧就批咗18萬嘅啫。咁批咗18萬我就覺得，咦好似即係覺得已經好多錢啦嗰陣時。咁但係都唔知應該點樣做，中間就發生過即係中間其實第一次做一個咁樣嘅長片 project 咧就亂七八糟嘅，咁就揸住藝術發展局嗰10幾萬咧就飛咗去瑞士，就自己即係單人匹馬就去揾人去拍，所有嘢成隊 crew 喺拍第一套戲嘅時候都係第一日合作同埋第一次拍，咁就即係結果就本來計劃拍4日嘅嘢咧，就大家即係揸住架車5個人咧，就10幾日先至拍得晒。因為係呢個劇本本身嘅緣故，係需要喺香港同埋喺
瑞士拍嘅。咁喺瑞士嗰邊咧就已經有一個單位咧已經投咗，同我申請緊啲funding，但係全部都未有結果。喺拍瑞士嘅時候咧係用緊香港嘅錢去拍，咁就拍完晒翻嚟之後咧，就香港嗰啲ADC 咧就全部即係 ADC 嘅錢已經全部使晒㗎啦。咁喺使晒嗰啲錢嘅時候咧，自己都仲未知死，咁就知道嗰陣時就好興，因為聽過香港製造啊，或者香港一啲比較即係獨立啲又有商業發行嘅電影咧，佢哋有 pre-sale 呢一樣嘢，或者咧佢哋可以即係拍咗一半嘅時候都唔使死嘅，反而你拍咗一半咧就俾啲電影公司睇咧，佢可能俾埋剩翻嚿你。咁我就將喺瑞士拍咗嘅電影咧。或者拍咗嘅我哋叫做片花嘅嘢咧，就剪咗一個3分鐘嘅短片。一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就俾咗Golden Scene，即係一開會嘅時候就會直接咁問我哋而家爭幾多咁樣。咁我嗰陣時都唔敢講太多啦，咁我就講一個數俾佢聽咧，咁佢就話我哋俾埋你哋拍咗佢啦咁。咁香港就攞咗Golden Scene嗰啲錢咧，就拍咗18日度。拍完18日之後咧，又使晒咯喎啲錢。咁就自己接埋咧，就開始剪片啦。咁嗰陣時都仲未知道究竟可以有啲咩出路嘅。咁但係因為即係好多朋友會傾偈啊，或者即係開始有陣時嗰啲 Facebook 會擺上網啊，或者咁我開始有呢啲即係行內嘅人，或者有一啲人會開始講呢套戲咁樣。咁嗰陣時就咁啱得咁巧就有柏林影展嘅選片人嚟到香港。咁我仲記得係11月底嘅時候。咁突然間收到一個電話，唔知咩陌生人打俾我，佢就話：喂，我係咩人咁樣？我哋拍唔到嗰啲選片人想睇呢套戲。Pacific Place 有個戲院嘅，咁佢哋就 book 咗嗰個戲院咧，就喺度睇佢哋嗰啲戲。咁睇完之後，我就去咗食壽司，即冇味嘅壽司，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就大概2-3個鐘頭之後咧，就收到嗰個人嘅電話，就同我講，佢話佢哋攞走咗隻 DVD 啦，即係咧入咗。如果佢哋唔攞走隻 DVD 咧，就應該係唔入嘅。咁佢即係咁估下嘅啫，因為通常都係咁樣安排。我哋完全冇錢做後期。咁之後咧，佢就話可以，即係佢其實話俾我知，可以嘗試一樣嘢，就係柏林影展嗰度咧，可以提早出一封邀請函。當佢哋真係決定咗要俾你係去入參選嘅時候，咁佢就會派一封邀請函俾你。咁你睇下揸住嗰封邀請函咧，有冇方法可以揾到錢做你嘅後期？咁12月頭就已經收到佢哋嗰封信啊，好 official 嘅。瑞士嘅對頭公司咧就揸住封邀請函咧，就加埋落去佢意大利嘅 application， 即係意大利申請嗰度，咁就即刻批咗2個。咁嗰嚿錢咧就呢個就係 co-production， 即係如果係一海外嘅合拍片就需要。咁我哋嗰度攞咗應該20幾30萬港紙。咁但係嗰啲錢咧要全部喺瑞士度用，因為我哋攞咗當地嘅一個文化基金嘅錢。咁佢話呢啲錢我哋可以俾你，但係一定要喺翻瑞士度用嘅。咁結果佢哋就喺嗰邊就同我哋揾咗一間後期製作公司，咁成個 hard disk 就俾咗佢哋咧做 color grade 做 output 嗰度使咗好多錢。Migros 呢個咧就係我喺瑞士揾到嘅一個 project 嘅錢啦。咁Migros Kulturpräsent 咁係德文嚟嘅。咁其實佢係一間超級市場。咁但係呢個超級市場咧，佢自己有一個分支咧，就專門係 support 一啲喺文化嘅製作嘅。咁碰巧當年其實好少瑞士電影入到柏林影展，好似好耐，已經隔咗好耐冇啦。咁之後就咁啱有一張柏林影展嘅信，咁亦都喺瑞士有取景，咁佢就即係將嗰啲錢交咗俾我。頭先睇到 teaser 嘅話，都知道我套電影咧係一套同志電影嚟嘅。同志電影咧喺香港咧都算偏門，好少人會睇，或者即係一啲商業嘅投資，佢都會覺得冇乜市場啦，又上唔到大陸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海外咧就即係呢啲電影都有佢嘅 market 喺度。咁Framelite 係喺美國三藩市嘅一個電影節。咁呢個電影節咧就舉辦咗好多年㗎啦，應該係全世界最早嘅同志電影節嚟嘅。咁佢呢個同志電影節入邊咧，亦都有一個獎金咧，就係專門去幫一啲就嚟完成嘅電影去做佢嘅後期。咁當年我就係即係攞到呢個獎金嘅其中一部電影。咁其實攞埋呢啲錢咧，就即係可以拍到套戲咯。咁所以我呢個即係揾錢嘅方法就反而係一路拍一路揾。
一路拍一路揾，咁就睇下究竟錄到幾多嘢翻嚟。話名19歲嫁到嚟少，咩咁好啊？呢四個地方擔柴擔抽嘅雲逛街就好，好呢個真係四個地方冇人揀呢事㗎，未來冇咩嘢咪得個窮字，咪做佢大仔你耕田咯，點啊？哎呦，點喎？唔通你唔識啊？海外啲人個個都離開自己屋企咧去揾食啦，咁就係因為憑住呢個打醮咧，我哋大家會聚埋一齊咯。喺呢啲主流嘅環境，其實都可以用到我哋嘅方法去做到一啲唔同少少嘅嘢。即使可能呢一刻我哋嗰個商業嗰個票房可能未必係好好，但係至少有觀眾睇過啦，有觀眾都喜歡呢啲作品。咁我諗呢個亦都係動力，令到我哋可以走落。點解要揾法國嘅即係 co-producer？ 唔一定係好嘅。咁河上片專個 project 係有呢個需要，因為佢呢個 project 都係攞到最初 ADC 嘅錢啦。咁佢有啲外景啊，咁佢都係用好平嘅方法去做。但係去到有個位，我哋唔夠錢，我哋就覺得可能一條出路就係去歐洲去揾資金，而法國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地方，我諗。咁亦都因為即係 HAF 呢一個獎，令到我哋可以去到做呢個 pitching。咁我哋後來揾咗嗰個 co-producer 就係一個喺法國專門做紀錄片嘅一間公司。咁亦都透過佢哋嘅原因，我哋去申請咗一啲法國政府嘅資金。咁但係望翻轉頭咧，其實睇你點計啦嚇。我覺得唔一定要去為咗攞多啲 budget 而變成一個 co-producer。申請咗筆錢啦，其實有好多錢咧係去咗政府當地政府嘅一啲稅項，佢哋可能亦都要求我哋某一啲嘢係需要喺法國嗰度做，咁亦都係一闊三大咯。咁所以我真係好坦白講，係我哋係攞到一啲分力喺法國，但係真正可能實際擺到落去個 project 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係。我好快咁想講我第二套比較商業啲嘅製作嘅一個 pitching 一個文件。每一套戲或者你哋遞 application 嘅時候，或者去申請一個投資商會嘅時候咧，都需要去準備一啲文件啦。咁呢一份就係我第二套 feature 啦。做呢份文件嘅時候，令到自己清楚好多成件事。想要啲乜嘢？你可能即係去咗個電影投資商會嘅時候，你可能已經要傾咗某啲演員翻嚟㗎啦。咁我哋用咗好多其他電影嘅visual reference， 所以我哋話一啲參考，一啲視覺嘅擺埋一齊，令到你嘅投資者或者同你傾嘅人覺得呢個計劃嘅有啲接近可以開拍。下邊係我導演，即係我自己嘅一個 bio 啦。一個電影嘅 proposal 可以分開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講嘅。我哋有宣傳詞 ，OK， 你2段可以點樣講完個故仔啦。下邊劇情大綱，你2頁要講完個故仔啦。咁之後到最後咧，佢要知道你嘅團隊究竟係咩人啊。咁下邊就係嗰間公司嘅即係我後邊嗰間公司嘅製作公司嘅 profile 啦。呢個真係好基本，我哋去電影節或者係電影投資會嘅一啲 pitching。咁亦都係好多時候我哋申請funding嘅時候需要夾埋落去個 funding 入邊嘅一啲資料。你嘅點圖上咗高登喎，做咩啊？冇拖白我門啊？唔係我畫㗎，唔係你話有人睇得明咩？冇 number 點埋啲點啊？這個叫塗鴉。塗鴉。做咩你跟蹤我啊？我諗到嘅，佢全部諗到晒。啲人成日都話呢個 graffiti 咧有 message 喎，但係我覺得犯法就犯法咯。你唔覺得呢啲嘢係好有意思嘅咩？呢個 project 係佢由98年開始諗呢一個 project，所以我想講在座朋友，如果你有一個 project，好似好辛苦，用咗好多年嘅方法，都未能夠可以拍到，其實唔需要灰心。因為黃修平講過一個説話就係、每一套電影其實都有佢個命運咯，係啦，佢有佢嘅時機。點去點？我覺得最大嘅資本其實係人物啊，就係一班即係相信呢個 project 嘅，無論係 crew 又好或者投資者又好，我就提議不如我哋試下播呢啲 project market 啦。咁我哋嗰時最近嘅時間就係台北嘅金馬創投會。
就好好彩喺11月嘅時候，我哋入咗啦嚇。我都覺得其實我幾鼓勵大家試下，因為都係嗰句有個 deadline 俾大家真係要去做一啲嘢之餘，我諗個 visibility 好重要咯，俾行內嘅人知道有呢個 project， 有呢個導演存在，覺得係重要嘅。同埋你有一個機會嗰3日係不停咁樣講你個 project， 其實第1日係講得好差嘅，即係我哋都唔知講啲乜嘢。但係去到第3日，你清楚，即使我哋都係講得啦，但係你清晰咗你想講一個咩故仔，同埋想點樣講咯。咁我想而家分享一個2分鐘，就係嗰陣時我哋未去呢個 project market， 我哋冇 budget 嘅，我哋免費係啦，就拍咗一個 teaser， 我哋用翻啲朋友去扮個男女演員。我哋就揸住呢條片就走天涯㗎啦！我哋去台北又係 show 呢條片，我哋去北京呢個創投會都係 show 呢條片嘅。一個好處就係更加清晰話俾人聽，究竟我哋想做講嘅一個咩故仔，同埋呢個咩狀態咁樣。某個程度上點對點都係另類嘅集資方法。除咗 ADC 嗰筆錢之外，同埋一個 endorsement 啦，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資金嘅來源，有電影公司啦，頭先一開始 show 嗰啲啦，有啲係私人企業啦，有啲譬如套戲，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哋套戲咧，我哋有好長嘅 opening credit， 我哋有好多嗰啲叫做聯合監製，嗰啲全部都係有俾錢嘅人，而嗰啲都係我同導演嘅朋友嚟嘅。咁 roughly 講，可能10至20% 係即係政府嘅錢啦。有70% 係民間集資，另類民間集資啦。跟住嗰20-30% 就係 product placement 啦。我哋揾到都係朋友嚟嘅，就係呢個 Fujifilm 啦。所以我哋咁樣湊埋就200萬嘅 production budget。我諗最重要就好似有 Vincent 講，就係無論佢 crowdfunding 又好，又或者我哋呢一隻叫做另類嘅集資方法，呢班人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回唔回本唔重要咯，而係佢哋相信嘅導演啦，佢哋相信嘅故仔，即係我諗呢一個共同嘅理念係重要咯嚇。而家即係都差唔多時間咧，就可以即係開放俾大家觀眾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就可以即刻問我哋啦。我哋咧主要都係喺嗰個集資咩？集資就係narrative film， 即係劇情片方面啦嚇。咁我有 specific area 就係關於紀錄片嘅集資嘅，就因為今日咧主要其實咁多個都係主要就係Lisa 講到就係河上電影。咁我就想請問即係各位即係點樣睇即係喺紀錄片就更加我相信更加係另類嚇可以講係。其實咧，據我所知，如果 Kickstarter 咧，紀錄片成功率係遠高於劇情片㗎，因為就係可能你嗰個題材吸引啊嘛。咁佢知道你冇人拍咧。據我所知，紀錄片集外國紀錄片集資成功率係真係多好多嘅。咁我哋民間集資嗰2次都有2套係紀錄片啦。另外仲有一個，當然如果講翻 Teresa 嗰種方法，就 Cinemax 就華人嘅地區最好，應該係暫時翻得 Cinemax 嗰個做法。我覺得 HF 唔知係咪適合紀錄片講真，因為會唔會係比較 commercially orientated 啊？佢其實有一個新嘅 column， 好似啱近呢幾年開始有，就係做紀錄片嘅。咁所以其實係佢哋而家都係啦，即係 open call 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喺度講嘅，就係話如果你有紀錄片嘅 project，其實可以入 HF。最新消息係咯，即係 Hong Kong 嚟緊會 launch 一個新嘅 initiative， 就係 support documentary 啦嚇。同埋呢個香港電影發展基金可以俾紀錄片申請啦。而家投資者佢哋嘅眼光大概通常會問啲咩問題？其實喺我個 pitching 入邊咧，我就好 dominate 嘅，即係佢哋入到嚟我間房或者入到嚟嗰張台咧，就得我講嘅啫。即係我唔會，即係佢我講完之後咧，佢就會俾好多意見嘅。咁通常我都唔會聽嘅。
因為我即係我去到第2次金馬，即係我 pitch Mama Eva 嘅時候，我已經即係佢有好多人會同我講，為咗佢嚟自佢嘅背景，即係可能有大量嘅 investor 同我講，你有冇諗過將你嗰啲廣東歌全部改晒做國語歌啊？咁樣我冇喎，咁樣即係佢會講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去，即係其實佢哋都係想揾 project，佢哋都好 desperate。但係佢哋就撞唔啱佢哋嘅 project，所以呢啲投資商會最得意嘅地方就係你點樣困同埋點樣聽人哋出邊嘅意見。作為一個創作人咧，你咩錢都可以攞，咩都可以拍，而嗰啲事係可以發生得好奇怪嘅。咁只不過我哋去到創作嘅時候，你要點解所以我唔係好講頭先佢哋嗰啲嘢，我成日反而強調翻，即係嗰樣係我哋遇到嘅時候咧，就會識得拆㗎啦，嚇！但係反而要堅持嘅就係我哋創作嗰陣時本身嗰樣嘢係為乜？咁咧就我哋幾位嘉賓都會一路留喺度嘅，咁大家如果有即係個別嘅問題嘅話，都可以繼續去問佢哋嘅。今日多謝。